今日咧介紹一個咧桑寄生蛋茶，咁咧你亦都可以加啲圓肉、紅棗，甚至杞子啊之類嘅。咁啊雞蛋咧就隨意啦，一隻兩隻嚇，咁一個人嘅份量咧就係可以用3錢嘅桑寄生，然後咧就係雞蛋、紅棗咧2-3粒啦。如果咧有多少陰虛嘅人咧，可以加幾粒杞子添嘅。咁我咧就中意佢補氣血咧，我就會加啲圓肉，甚至落啲黨參都得嘅。咁但係我而家咧喺網上揾咗張圖俾大家，就係佢落咗啲片糖嘅。咁其實你有紅棗咧，有圓肉咧都夠甜啊。如果咧你有三高嘅，譬如血糖、血脂都高嘅，就唔好落片糖啦。咁而家咧，大家睇下煲出嚟個樣咧就係咁嘅，個蛋咧就會因為嗰啲桑寄生咧就係煲完啲水會啡色啊，所以個蛋就變咗啡色啦。咁啊落啲蓮子啦，蓮子咧就係都係好好嘅。咁啊桑寄生咧其實佢係藥食同源嘅，佢亦都可以滋補肝腎嚇，肝腎兼顧嘅，所以咧尤其是而家梅雨天咧。飲個桑寄生蛋茶係非常之好，又有益又保健。如果一個人嘅份量呢，我就會大概用600ml 嘅水就煲埋呢一碗。咁但係呢，水多水少呢都係隨意嘅，因為呢水多就飲清淡啲啦，如果水少嘅就濃郁啲因為呢個係只係一個課生活保健又唔係諗住醫病，係冇所謂嘅。咁我呢就喜歡煲得佢濃濃地，咁代替咗飲咖啡。咁我最近呢都少飲咗咖啡，因為我發覺呢咖啡呢真係會令到呢你啲鈣流失嘅。咁每日飲就冇咁好啦。咁所以呢，你可以煲下呢啲其實桑寄生茶呢真係幾好飲㗎。佢澀澀地、甘甘地咁樣呢，你溝埋啲紅棗圓肉咁佢甘甘甜甜啦咁就係既保健又益肝腎，大家不妨試下。